第一個大限咧，大家都有聽過，就係男人最忌嘅就係42歲。42歲，如果我哋當係虛齡嚟計咧，其實真係41啦。咁即係話我哋嘅呢個山根位置咧，就係我哋男人嘅第一個嘅大厄之年啦。咁所以當一個男士走嚟嘅時間，無論佢係細佬哥或者佢係成長咧，我哋都會一望係望下佢呢個位係點。如果呢個位矮係好扁冧咗凹咗落去嘅時間咧，通常嚟講有兩個秘密喺佢呢一個嘅大厄之年嗰度咧係會顯現。第一就係嗰年佢母親多數會過世，或者嗰年嘅母親會有個大病。第二樣嘢就係嗰年佢本人係會有個大病，咁喺個身邊裏邊有位親人咧，呢個位咧就係凹咗落去嘅。咁嗰年咧佢咧就行街嘅時間咧，咁咧就見到個地面上咧係有一沓嘅銀紙喎。咁佢於是就好開心啦，於是咧就即刻即係攞咗啲銀紙啦。地上執到寶。咁原來咧攞咗啲銀紙之後咧，唔知點解啦，喺道教裏邊或者喺其他嘅宗教裏邊咧，佢哋都叫啲人咧係唔好喺街上邊咧係執人哋嘅錢嘅。因為嗰啲錢咧，唔知會唔會係有啲唔好運嘅人咧，係跌咗落去，或者裏邊會唔會有一啲古靈精怪嘅符法？咁所以通常我哋中國古文化，亦係叫啲人喺街上面咧，係唔好亂咁執人哋嘅錢，甚至唔好執人嘅錢，係應該將個錢去報警嘅。呢個係中國古文化嚟嘅。冇錯，但係咧，當時我識嘅呢個親人咧，佢就執咗呢個錢之後咧，就自己袋落袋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哎呀，唔知點解周身唔舒服，卒之有2年咧係落唔到床，係神經衰弱症。同埋係自己有一種恐懼症，係一種心理病。咁呢2年裏邊啱啱就行正佢呢一個咧，係山根位，亦即係我哋所講嘅男人嘅虛齡42歲。咁另外一位朋友咧，佢又係喺呢個位置好凹嘅時候咧，嗰年佢母親就過世啦。咁另一位朋友咧，亦係呢個位置凹落去，係男人啦。嗰年咧，佢就係股票失敗咧，係卒之佢睇唔開，咁啊卒之咧係跳樓而自殺。短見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好擔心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呢個位置嗰度咧，如果見到粒大麥咧，係有4個字，都幾驚嘅，嚇死異鄉。嘅意思即係話佢會離開屋企去做生意，或者佢去旅行，去咗第二度嘅時間，係於是出咗個意外，佢翻唔到屋企。咁所以呢個位咧，通常喺男人裏邊嚟講咧，係非常之重要。我曾經見過有啲人咧，佢喺呢個山根位咧係有一條橫線嘅。有條橫線咪就係代表呢個係我哋叫男厄嘅42歲呢一年係會開刀或者係撞車。嗱，個原因就係一般嘅男士咧，大概揸車咧同結婚一樣。結婚有7年之癢，即係7年之後好容易婚姻有問題。原來一個人揸車咧都有7年之癢嘅，就係當你攞咗個車牌之後，你揸車咧7年之後咧，你就開始嗰年咧好容易撞車。所以男性嘅呢一個嘅第一個厄年係42歲咧，通常亦係你所講有條紋咧，係代表會汽車嘅碰撞，咁係會身體受傷嘅。